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ax Online Go 淘金達人。上個禮拜就冇拍到片啦，因為個價格都喺之前講嗰個震盪範圍嗰度震緊嘅。咁就最後去翻個上行通道底部呢，就發力上啦。咁去到今個禮拜一嘅亞盤啦，你會見到佢係大動能向上升穿咗嘅。咁之前有講過呢，就係話佢呢度對穿嘅話呢，就啲力動能呢，就盡量唔好夾硬界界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都唔知佢係咪會打假突破落翻去。咁而家呢一個動能就十分明顯啦，一夜打到上嚟呢啲高位。咁但係呢，跟住佢就冇回翻身俾你入嘅，咁佢係做咗一個震盪。係啦，咁但係之前講過啦，如果係咁大力打翻上嚟嘅話呢，其實短線就可以揾位向翻上做。咁但係呢，最後呢，你去翻呢一個 M 頭嘅頸線呢個位啦，4183呢就要收手啦。因為佢一來係呢個波段嘅618啦，二來一個明顯嘅阻力位。咁但係最後呢，喺禮拜四呢，佢都係大力咁樣升穿嘅。咁呢啲位呢，其實你又唔會輸錢，因為你都揾唔到有啲向下反彈嘅嘢做。直至去翻呢一個嘅發力位，1小時圖呢，你會見到呢啲位呢係明顯有啲大陽燭噴上去啦，或者係啲大陽燭咁樣跌落嚟，亦都係一個較細震盪嘅一個中線位啦。咁之前有講過，就算價格翻翻上嚟呢啲高位都好啦，短線都係傾向揾跌嘅嘢嚟做會好啲，因為曾經呢度出現過一個大動能啦，而且破個結構嘅話呢，價格翻翻上嚟呢啲高位呢。若果係出現一啲下跌或者即係勢圖反彈破翻結構嘅價格行為嘅話啦，咁就算最終佢破唔到呢啲底，延續呢個跌段嘅話呢，佢喺呢啲位震盪呢，你勢圖其實都有好多空間操作嘅。咁最後佢就喺禮拜四嘅尾盤，翻翻嚟呢啲高位，呢個發力位係啦，4245左右啦。係啦，咁出現一個明顯嘅反彈動能啦，跌咗落嚟嘅。咁而家你會見到呢小時圖級別啦，1小時、4小時都好啦，你見到佢啲陰燭係冚冚聲咁飛落嚟，而且係跌穿翻呢啲嘅明顯嘅結構啦。呢個震盪底部4097呢啲位都係打穿咗嘅。咁啱啱好呢就踩翻喺之前個震盪頂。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大陽燭突破位置啦，亦都係呢一個升段嘅618範圍係啦。咁而家呢就啱好收針上翻嚟。咁但係呢，你會見到佢嗰個下跌嘅動能啦，同埋佢反彈動能啦。因為之前我都講咗好多次啦，就係話佢如果大力跌落嚟嘅話呢，你要向上做翻呢，就一係大力收復翻個跌段嘅大半係啦，或者喺呢啲範圍做完一個震盪之後呢，有力上破係啦。咁暫時兩樣都唔係嘅。佢就出現咗一個反彈，但係呢個反彈呢就未明顯呢就上翻去一啲大半嘅位置，即係你哋呢位啦。如果佢呢一下反彈係一嘢抽翻上嚟呢一度嘅話呢，咁我就會傾向喺呢一個升段反彈段嘅低位等一啲向上嘅嘢試係啦。即當然都係用翻分鐘圖嚟試啦，因為如果佢就算升唔翻上去，即係唔能夠直接大力升翻上去嘅話呢，佢都傾向喺呢啲範圍出現一個震盪嘅。咁如果喺低位試到嘅話呢，咁你啲震盪範圍啦，小時圖嘅震盪範圍，你係1分鐘圖、5分鐘圖，其實都有好多空間操作㗎啦。咁但係呢，而家呢個反彈動能呢，就明顯就未有力啦。咁唔知下個禮拜會突然間大力衝翻上嚟啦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大力衝翻上嚟嘅話呢，咁呢個位就要留意啦。呢一個係4145啦。咁你見到1小時圖啦，明顯一個跌段嘅0.618，再加呢一個前頂啦，其實亦都係一個換位嚟嘅。咁如果價格翻翻上嚟嘅話呢，勢圖係傾向喺呢度等反彈向下嘅嘢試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啦，關鍵位就呢一個啦，因為佢踩住個頂未叫做正式穿嘅，因為佢收針抽翻上嚟。咁如果下個禮拜係有力跌穿嘅話呢，咁望下一關嘅啦，就跌翻落嚟呢啲位嘅啦。係啦。咁到時就睇下佢係會唔會延伸翻呢一個跌段嘅跌勢啦。咁要睇佢上嚟，即係假如佢係上嚟先嘅話呢，就睇下呢個位係啦，勢圖有冇反彈嘅動能向下試。因為呢一個係跌段嘅618，再加前底係啦，再加上而家呢一下動能呢就唔勁嘅。如果佢之後上嚟呢個動能唔勁，冇明顯大陽燭嗰啲嘅話啦，咁留意呢啲位啦，等向下嘅。咁但係若果佢開市之後呢，係先向下行先嘅，
咁但係嚟到呢度呢，細圖呢，佢又出動能反彈喎，係啦。咁啊有機會咧，呢度就會演變成一個震盪，小型震盪啦。咁你又可以用一個震盪底打上震盪頂嘅方向做住先，咁啊向上試嘅。咁都係講緊1分鐘、5分鐘嘅，係啦，就唔會用1小時圖嚟操作噶啦。而家係啦，咁小時圖亦都唔會喺度直接入市嘅，因為呢度已經唔係第一下啦，第一下反彈喺呢一度，係啦，呢度已經延伸咗，而且係踩住一個明顯嘅支持位向上，係啦。所以呢啲位呢，有機會可能如果佢呢度反彈上去嘅話，就演變成一個震盪頂，係啦，未知到時會唔會變成一個震盪範圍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就要睇呢一個關鍵位啦，4040呢一個位啦，大約睇下到時佢會唔會係有力跌穿。如果係有力跌穿嘅話呢，咁啊睇下有冇向下嘅嘢試啦，因為到時呢，就好大機會打落下一格呢啲位。咁但係如果係有力反彈嘅話呢，咁啊可能演變成震盪頂。咁點樣震盪唔知嘅，到時會唔會可能係一個向下收窄嘅三角形，係啦，還是係一個橫行，係啦，未知嘅。咁但係亦都唔使估，係啦，到價格行翻上嚟冇力就向下試，嚟翻呢度細圖有力反彈就向上試，當一個震盪試住先。咁要記住就係佢而家呢度咁大力跌落嚟嘅話啦，真係俾你揾到機會向上做嘅話呢，你都係當一個下跌嘅回調，或者係一個震盪試住先嘅。你就唔好諗住呢度有位俾你入到市之後呢，你就望穿呢一個位，然後上呢度係啦，上翻嚟呢啲位係啦。咁啊唔合理嘅咁樣諗法，你係當呢一個跌段嘅回調做住先嘅啫。咁當然如果你覺得風險較大嘅話，你咪等翻向下嘅嘢試咯，係啦，上翻嚟呢啲位咁就會比較好啲。咁啊，望望上個禮拜有冇啲咩明顯嘅機會啦？咁之前講過就話佢呢度大力爆上嚟嘅話呢，咁啊揾啲向上嘅嘢試啦。咁但係佢冇喺度回翻身踩翻呢啲位，佢就喺度做個震盪，係啦。咁震盪嘅話呢，咁啊用翻震盪嘅玩法。咁價格上到嚟呢一個4148之後啦，你見到有幾個頂 block 住咗啦，嚟到呢度打咗一下4097。咁喺呢一個嘅禮拜三嘅亞盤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再喺呢一個位彈多一下嘅，咁啊兩頂兩底形成咗一個橫行底部噶啦，咁啊你可以揾向上嘅嘢試，咁啊都係踩翻呢啲頂去試啦。咁啊第一關先望翻震盪頂啦，第二關嘅話呢，就望個震盪嘅1比1，係啦。咁啊呢啲位，咁但係呢，因為之前講過，咁啊頸線呢啲位呢，你就要做倉位管理或者收手噶啦，係啦。咁啊見差唔多嘅話，其實呢啲位你都可以食晒佢嘅。咁啊第二個明顯啲啦，咁啊呢個係禮拜四嘅尾盤時段咧。咁啊價格翻嚟呢一個頭先所講啦，嗰個發力位啦，亦都係呢一個跌段嘅一個較高位置啦。因為其實你喺呢個跌段618或以上呢啲範圍呢，其實你等跌嘅嘢做呢，就會比較着數啲嘅，係啦。因為頭先講過啦，就算佢真係跌唔穿呢啲位，延續呢個跌勢嘅話，佢喺度打個震盪嘅話呢，小時圖級別嘅震盪呢，你可能1分鐘圖其實都好多位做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個位呢，就更加明顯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喺禮拜四嘅歐盤時段呢，其實呢度已經係做咗幾個頂㗎啦。咁通常出得呢幾個頂呢，而附近又有啲明顯嘅阻力啊，咁你就留意啦，睇下佢會唔會做一啲假突破嘅嘢，係啦，我好中意嘅，成日都係大力噴上去之後，跟住再用更加大力跌翻穿，明顯打穿一啲上升結構嘅，你會見到呢度無啦啦有支大陽燭彈上去，跟住之後有大陰燭射翻落嚟，係啦，而且個動能係好明顯，加上618範圍又係呢啲前底啦，係啦，咁呢啲就係啦入到咁啊 fit 啦，咁就而家基本上你上面做落嚟應該都仲坐緊嘅，即係點都食剩少少坐落嚟啦，因為而家呢一個大圖啦，頭先所講啦，高位要等佢反彈啦，向下啦，咁就算佢跌唔穿嘅話，喺度都會打個震盪嘅。咁而家翻嚟呢啲大位呢，咁你可能做完倉位管理之後，可能再食多少少啦，咁啊留翻少少，睇下佢有冇可能延續翻呢個跌勢。
因為佢而家上翻嚟呢啲高位又出反彈嘅動能嘅話呢，到最後若果佢係落翻去咁啊，可能到下一格3800呢個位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佢首先呢一關先啦，睇下有冇力跌穿先啦。有力跌穿嘅話呢，就正常翻嚟呢啲位嘅。咁嚟到呢啲位啦，之前講過啦，呢度有3隻腳啦。咁啊，睇下到時呢度會唔會有啲洗倉嘅嘢出現啦。有洗倉嘅話，有可能係向上做翻個短線，係啦，試咗先嘅。咁但係如果佢一路 keep 住都係大力咁射落嚟嘅話呢，咁啊如無意外就應該到呢一關㗎啦。咁啊到時就可能演變成一個大型嘅下跌震盪，係啦，3800呢個位。咁但係而家都比較遠少少啦，就唔好諗住啦。暫時都係睇翻短線少少，睇翻呢一個618呢個位啦，同埋呢一個底，睇下到時佢係究竟勢圖再彈多一下向上啦，還是係大力向下跌穿，係啦。咁行跌穿嘅話就睇翻有冇啲向下嘅嘢啦。咁啊到時睇下佢演變咗做咩嘅圖形先。如果佢做咗一個震盪之後先大力下破呢，咁到時咪睇翻震盪底咯，或者震盪中線。係啦，咁啊，今個禮拜咁多啦。咁如果有啲咩期貨、股票、指數、外匯想了解下個走勢嘅話呢，都可以去翻洞悉市場規律嗰邊留言嘅。咁就今個禮拜咁多，咁啊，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